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九龍豪宅嘅 Henry， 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，就會北架山延平道9號嘅 Vacant P 啦。咁呢個單位會 Vacant P 嘅6座高層私室，使用面積有768尺嘅3房套單位嚟嘅，目前做緊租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參觀下啦。入到門口就係個客飯廳啦，然後左手邊就係個開放式廚房。客飯廳空間方正實用，容易擺放家私。露台望向西北邊嘅景觀，係一個非常翠綠嘅山景。之後我哋去到呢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咁廚房咧配備咗德國品牌 Miele 嘅爐具，同時配備咗電磁爐同埋明火煮食爐，家電齊備。然之後廚房右手邊就係一個儲物室啦，可以改造成一個工人房。而且咧都配備咗一個嘅冷氣機，人性化嘅設計。客飯廳中間走廊連接住3房1套同埋1間嘅浴室。睡房嘅空間方正實用，一個落地嘅大玻璃，透光度非常之好。之後去到浴室，浴室採用咗大量嘅橫尺設計，十分之氣派。而且一個企缸設計嚟嘅喎。之後我哋去到鋪房嘅位置，鋪房嘅空間方正實用，足夠放一張雙人床位。鋪房嘅浴室，一個浴缸嘅設計。